Hello，我係阿柱。咁平時帶大家就經常出去食嘢啦。咁我覺得有一個嘢我係一直都食唔到滿意嘅。咁今日我哋帶大家試試我嘅廚藝。今日整咩咧？我哋今日整一個燜牛腩。咁牛腩嘅話咧，我一般都係話會切得會比較大嚿啲咁咯。即係盡量呢一個大嚿係切到大嚿。切啲薑片，等下用喺嗰啲燜牛腩啦，同埋焯水嗰時都放啲薑片，就咁樣咯。我哋就將啲牛腩倒落去，攤晒落去冷水落，然後咧再放啲薑片啊嘛，放兩塊。我哋再加啲料酒落去，倒啲啫吧，冇咁太多，如果咪長味。咁然後我哋就冚翻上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嚟打開下，其實佢已經滾咗㗎啦。嗱，啲血水咧就非常之多啊。咁樣浸落去，我覺得煮熱嘅嘢咧，直接放清水嗰度清洗乾淨嘅話，佢嗰個口感啊，煮出嚟嘅口感係偏脆口嗰啲嘅。啲牛腩咧又會變到好白、好乾淨咁樣咯。馬鈴薯啊，切嘅話盡量切大啲咯，因為要燜得好耐啊。就咁樣咯，冇太細。咁啲皮咧我就唔會話刮得太乾淨。我哋將番茄切一下，番茄我哋盡量可以切碎啲嘅，因為到時用我哋浸啲番茄嘅味用到牛腩嗰度。呢個咧其實我哋可以稍微切大塊啲吧，即係有粗有細咁樣切咯。咁其實我哋就加嗰啲好簡單嘅香料啦，3塊香葉啦，一個桂皮，仲有一粒大蒜，兩隻辣椒。可以包包。然後將我哋嘅番茄咁我哋而家呢個色澤咧相當之好睇啦，我覺得咁樣嘅。然後喺呢個時候嘅話，我哋可以加豉油，盡量就加咁多啲豉油咯，咁多去。然後咧就撈埋一齊，咁嘅話其實就放啲色咯，放水啦，慢慢燜。我哋先喺度基本上就浸過牛腩吧，即係冇多又冇少咁樣，即係要浸過牛腩嚟煮。其實咧佢而家就開始滾得七七八八啦，咁我哋打開，咁我就將啲牛腩啊慢慢咁裝過嚟，慢慢滗過嚟。打埋個底啦，相當之熱啊！打翻。我哋而家咧適當加少少白砂糖去，加鹽醋，加水去，同埋啲糖埋一齊，加少少紅油吧。咁我哋而家啲鹽咧就大概一個匙羹咁咯，我哋撈佢，你可以睇下啲牛腩其實咧而家非常之有食慾。咁我哋而家呢個牛腩咧煮到90分鐘左右啦，咁其實咧佢啲湯汁就已經係慢慢咁收縮咗啲咯，都變得好濃稠。